係你講啊。咁啊，係小袁姐姐，我有件事想問下你嘅意見啊。啊，我呢，可以啊，路飛。我呢已經係守寡咗12年啦。哦，我命唔好啊，聽唔出。 19歲就嫁咗俾我老公。嗯，我家婆呢又偏心喎。明。我生咗兩個仔女，一個仔一個女。哦，我家婆幫我帶啊。咁你想我點樣啊？你係咪想我幫你帶啊？可以咩？可以咩？你不如好彩我老直接講啊。公呢有少少嘅本事，我老公有少少本事啊。哦，以前我老公喺在生嘅時候啦，就係同我一齊經營嗰啲小生意啊。哦，後來呢喺一次晚上開車去攞貨啊，出咗意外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節哀順變啊。冇事，好多年前，就喺我36歲那年呢。多謝靜靜啊。而家講起都有啲心好難受，好難受。我聽得出你個心好難受，不如你繼續講埋佢啊。我老公離開我呢幾年呢，我都係守身如玉嘅。我聽得出好似滅絕師太咁樣你。有幾個男嘅追我呢，我都唔夠膽輕易咁應承。咁你到底想點樣啊？我今日想問問你啊，我喺去年啊，即係舊年啊，我喺網上認識咗一個好唔錯嘅男仔。但係呢，佢年紀呢就比我細少少。細幾多啊？細咗20年。你又話細少少，但你話你細咗20年。係細少少喎。點講呢？即係20年同好似都冇，應該係細少少差唔多啫，係嘛？多謝敏字啊。我覺得我哋個思想啊、興趣啊、愛好都好接近。有咩興趣啊？你幾多歲啊你？我啊48歲啦。你48歲，你話你同佢興趣一樣係咪？有咩興趣啊？有咩興趣？你哋兩個有咩興趣啊？有時候呢，即係話做嘢啊、愛好啊，咁其他都或者行下街啊、食下嘢咁咯。哦，呢啲就係興趣啊！你仲有冇第二晚嚟啊？有啊，點冇啫？仲未絕經。今年幾多歲啊？40幾歲啫嘛，唔係好老啫。哦，咁又係，咁好好地保養先得咯喎。咁點啊？個男仔屋企唔同意定係點樣啊？我覺得你哋係即係話，我哋嘅興趣都好相近啦。係啊。佢個方面都好犀利下嘅噃。真係做乜鬼嘢咁啊？佢好犀利，咁你使咩話俾我知啊？咁佢係好愛我啊嘛。發癲嘅，咁你到底想點嘅？你連身你連到我急尿，你知唔知啊？係，但係咁喎，我個仔同個女呢就唔同意啊。點解咧？多謝林峰，多謝。特別係我個仔啊。你個仔做乜唔同意？而家我嘅新婦呢就有咗啊。你有新抱先噶啦？係啊，我個新婦係獨生女嚟噶。哇，咁獨生女又點樣啊？佢想你翻去湊孫係咪？多謝秀梅。唔係，即係話佢啲屋企條件都好唔錯嘅。佢老豆呢，嗰隻我嘅親家呢，都係同我一齊一樣，都係單身嘅。單身嘅又關你事？咁多謝阿 Rary 啊，多謝。我親家呢就同我隻新婦講，佢好中意我喎。咁好中意你，咁即係你嘅新抱咧，即係你嘅親家咧就想追你係咪？係咯。咁你中唔中意個親家？我唔係幾中意嘅噃。你點解唔中意啊？但係我個新婦呢就一直都好想撮合我咁呢。有冇人連上你講下？有冇人滯啊？多謝 FF 啊！FF 今日對我咁好嘅。嗱，連埋呢個叫隨緣上嚟啊！你講下。我私底下呢約會咗幾次啊？你好啊，隨緣做乜嘢啊？喂？隨緣，即係你而家咧又同佢約會咗幾次？係啊，我親家。評論下嘛，聽唔聽到噶？聽到，你繼續講埋佢啊。
我親家年紀又大啊。你同你個男朋友聽唔到咩？佢私底下同我約會就好多次，你係佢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話 Hello 你等下啦，隨緣人哋聽唔到你講嘢啊。咁我問你啊，咁你嘅意思話你嘅親家年紀太大係咪？係啊係啊係啊，咁你年紀有幾大啊？你嘅親家個細路差咩？ 50幾60歲啦，嚇？ 50幾60歲啦，年紀大好多過我啊。哦，年紀大過好多過你啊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咁你講啊。但係佢即係私底下約會，佢冇過我，但係問題都好似都冇水質，冇感覺。你發瘟嘅你。咁可能太老嘅關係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即係我哋出嚟食過幾次飯啊嘛，但係都冇感覺嘅。咁冇感覺啊？冇感覺嘅就唔能夠勉強噶咯喎。咁你都俾佢摸嘅，你咁準嘅你。都係約咗幾次啊嘛。咁問題係你約咗幾次，你咁樣好隨便嘅喎，因為你先至係咪先啊？你48，咁佢50幾歲係咪先啊？大你幾年啊？大你十年就多啦。係咯，咁你點會咩咧？咁你都可以俾佢搞嘅，你唔係有男朋友嘅啦咩？但問題我個仔咧就知道我同另個男仔一齊咧就一齊反對咯。我個新婦咧就希望我同佢老豆一齊咯。咁問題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人哋夾硬去同佢走出街嘅，然之後咧就夾硬去俾佢摸一摸試下係咪？唔係啊，即係有少少勉強咁咯。我聽你把聲音都有少少勉強啦，係咪啊？咁你點解會俾佢摸嘅？如果你唔中意佢嘅？出嚟食飯嘅又唔係話去賓館係嘛？老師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係我小圓姐姐。你講啊，呢個男仔。咁啊，呢個姐姐，咁你而家想點啫？你想解決啲咩問題啊？我啊你，係咁我就係唔知點算咯，即係我啲仔又反對咁咯，一直叫我分開咯，所以我就問下先姐姐嘅意見咯。倒數第一咪咧？唔係啊，上面個姐姐啊，我好奇啊，你個仔同你新抱撮合，佢同你親家，你一去食飯啊，俾人哋摸，你唔覺得尷尬咩？然後第二個問題啊，咁你翻去俾佢摸，你話冇咩出，咁你冇同你個仔講啊？其實你阿姐姐你咁樣講話，你講呢件事，你講話你首先預咗咁多年，人哋唔信㗎，你